嗱，我哋今次嘅主題咧就係欲望控制，就係以及咧就係律義共修。今日就係呢個重點。咁其實一年一度嘅安居，安居咧就係大家喺一個時間指定9場安居，喺390日裏邊加工用行。加工用行，大家就會覺得我專心念經、專心坐禪、專心靜坐、專心念佛等等係。但係咧，我哋知道佛法喺生活中，喺生活裏邊嘅修養。於是咧，我哋學佛係咩咧？不管你係在家出家定係出家人，修福修慧。出家人做咩嘅咧？出家人所做嘅事業係3個嘅事業，既要修行，亦都要所謂白道。什麼是道咧？修行之道。修行之道，我哋借住呢個因緣，我哋每日喺按照時間表做喺日常之中，本來喺大眾嘅生活之中，就係按時作息，有一個時間。所以我哋係平日喺忙碌之中，可能誦經嘅時候，咁呢個人係大家一齊就係上午誦經，下午咧作樂，同埋咧聽經文。所以今期咧，我哋嘅律儀第一個咧係3年。大家可能覺得，我哋已經過咗3個階段，3個係基礎，就係因為大家都過咗3年啦。當中大家都受到大戒，譬如話受大戒幾難。戒係咩？係重要，叫做戒。但係唔係叫人受咗戒就戒嘅，越難越謙卑。你睇下，作為一個國家領導嘅人或者特首，佢出去巡視見到人嘅時候，佢見到人我哋去街見到人使唔使？你行你嘅，我行我嘅，係咪啊？人哋同你打招呼就係隔得有定距離嘅，你同你同學長得考嘅。但係咧，作為一個特首咧，係咪啊？要記得要打招呼，要親密。我唔係叫你講即係越高層越要咩啊？越要懂得規行，記得單行，單字，即係話，即係唔好將自己出家人，你可以係人天使，但係行為咧係要愛護眾生，為眾生。所以你話做政府工以前做官員都做公務員，我哋係人天使，我哋係為眾生，所以呢個好簡單，與眾生點結？人哋俾利是公公嘅點係為咗都俾你，我接受你。福氣，所以咧要誠實嘅，點樣誠實？用咩講？我哋重要其實係相信嗰個先係真嘅。我唔係話否定誦經嘅功德，唔係否定念佛嘅功德，我念佛心係眾生，我念佛希望能夠生存為自己，亦都係好所念佛為眾生，希望不為我養入所。我要念佛，希
希望自己將來去到佢嘅世界，佢自私嘛，唔希望能夠去做呢個係佢。所以我哋修行為眾生，修行即係一成就眾生，成就自己，以利他完成自己修行自己嘅功夫。所以點解我哋要提出呢條六和共住、律而共修、律而同修共住？點解呢？六和並唔係我哋完全佛制嘅，所以我哋要講到每日反思六和諧共住。點樣講和諧呢？就係説話。唔係個身口，係身口意。昨日我哋講呢個無量壽經嘅時候，離口惡，離口咁容易。點解專程要離口惡呢？所以要學習講好嘅説話。所以我哋時間要講正義。互相之中大聲嘅講嘅粗魯嘅講嘅冇事。點解？你諗下嗰啲人天使，記得人天使要學做人天使。所以一個王子啊，以前一做皇帝咧，翻嚟啦，皇帝仔唔去俾人擔而家。佢公三分佢都要操嘅，係一個操嘅，唔會因為你係太子你就將來去處，你係處公將來咧變成我嘅做，嗰啲係咪？所以點可以做將軍呢？經過艱苦，所以如果你覺得辛苦嘅時候，你睇過，或者你睇以前嗰啲警隊嗰種紀律部隊嘅訓練，話你唔啱你冇得反駁，一反駁跑邊度？90個圈，再講跑90個圈，係咪啊？點解咧？佢冇得講，係咪啊？所以冇得講咩？講道理啦，唔係講真係你訓練你軍隊嘅部隊。你只有聽嗰個教官大晒，係咪啊？一係做，一係就你捱得喺度聽。點解咧？大家都聽過，無語同佛像嘅故事，大經同佛像嘅故事，一經就一翻講字，你係願意。呢個為乜人學到乜嘢都學？其實咧，我哋要小心，點解？呢面對嘅眾生，所以我哋咧喺我哋回歸翻我哋而家呢個主題啦。主題係乜嘅咧？真係記住，六和共住，律而同修，大家都要做緊。我唔會叫你去睇呢個四分論，四分論咧係。不過做好自己，做好自己。三律律儀，威嚴律又好，教律又好，睇過啦，聽過啦。但係我哋有冇即係檢視自己嘅工作咧？嘗試呢個係行大嘅要求，知嘛？同時咧，另一方面咧，我哋律呢個六和共住自己嘅時候。要平靜，你覺得自己邊樣最差，就係睇幾樣。其實唔係一樣嘅，唔係話我今日修身，聽日修口，係同時做。不過我哋可以分自己嘅重點，即係等於我哋嘅
因為準備好嘅咧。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做嘢嘅宗旨，心中有嘢，所以我哋知道心中有嘢，心中有上主，有大眾，呢個我哋係應該要心。所以喺呢個六個嘅佛教定就係爭住嘅，所以心一定係爭住嘅東西，人多嘅東西，你先至可以鍛鍊自己。如果唔係你一個人住，點解自己攞錢嘅？唔會噶嘛，係咪啊？即係你自己去講就冇人知。有人哋嘅時候，你係好開心，點解？又中意有人傾偈啦。你話開心係一樣傾。但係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六羅漢轉心行就係咁先可以經得人出嚟做嘢之後，一係分世出眾，撈晒全專業。一係就係自己努力，慢慢落後，點解可以做到高層？就係唔怕蝕底，唔怕委屈，能夠咧有責任。我講我哋面對嘅唔係幾個老闆，唔係幾個同事，係其實我哋係終身嘅邊，我哋要收，所以我哋一定要。如果我哋10零個人，我哋都搞唔掂嘅。你點啊？你啲大家大，我哋點樣去幫你？所以你話人咧係惡你要指人哋個惡，大家都唔中意㗎啦。叫做我指人哋個惡，人哋都要接受。你只要俾人睇到你，感覺到你，係咪啊？你唔係玩針對嘅，你係真係想乜嘅，想大家好。一次感受唔到，第二次感受唔到，第三次終有一次你會感受到，要俾人感受到。所以好多，好似我哋，因為你哋以前都係睇過啲，而家嗰啲片啊，喺咩嗰啲警校嘅片啊，軍隊嘅片啊，我嬲到咧，而家咧就係唔中意嗰個男官，但係講咧。佩服得唔係流嘅，點解？其實所以我哋要俾人哋感受到你嘅關係，感受到你想你感受唔到，於是你亦都會俾人感受到你係對人關心，你係接受，你係想收埋。我哋係雖然咧，每一個人嘅理念唔同，但係你一個共同點，共同點咩？我哋想收埋，我哋想收埋，我哋想共收，我係共用、共利。咁所以喺六羅之中咧，心口要做好先，跟住逐步檢查。因為呢一個第一個階段，第一個禮拜，心要做得好，口都要做得好多咁樣。心口就做得，所以喺呢2個禮拜裏咧，心口試下。所以我哋講邊個其實可以其實邊個你可以大家好好明白呢個實心真正投入心入，唔係做一個嘅重做得大聲做呢個係花邊。呢個重要啊，重要，但係最重要，你讀法花邊，成佛一齊自己要成佛出嚟，係咪？呢個眾生